今晚我就唔落啦，呢兩條友落啦，我等食啦，好攰啊！今晚我又偷懶啦，好啊，呢個忍唔住啦，已經要呢個啦，呢個準備落啦，我啊等食啦，唔喺度落水啊！我今晚偷懶啊，水，點解落水啊？一個已經去到嗰度啦，呢個咁樣睇，哇！依家睇佢依家呢個位係差唔多2.5米咁長，其實我不覺自覺就開始喺嗰邊，點解會喺嗰個位匯合啦？我哋睇一輪戰績，翻嚟啦，1個鐘咁，第一轉上水啊！我啲海鮮我哋就係咁潛噶啦，一路喺出邊，一路咁喺出邊潛翻去。翻嚟啦！翻嚟啦！翻嚟啦！嚟啦！翻嚟啦！哎呀，我啲蟹！你拉開咗個口之後，就咁樣戳，噴晒墨啦！噴晒墨啦！哇！見到啊？呢咪叫新鮮咯！兩隻周密，2隻大氣友啊，2隻沙腰，跟住就可以入呢個蟹，少數啦，2、4、6、8、9，嗱，拍死佢，蒸埋佢，呢個係湯油，一層，好搞掂，打包埋啲針物，但你有，搞掂，開。另外一層，搞掂，收工，搞掂，食得，埋嚟睇埋嚟揀啦喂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